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好味道 Maze Delicious 嘅頻道。今次就去咗一間連鎖嘅披薩店啊，有意粉有披薩食。因為幾年前我免費登記咗成為會員，所以喺每一年我生日嗰個月份，佢都會送我一張50蚊嘅折扣券，只要惠顧夠100蚊就可以減50蚊啊！無論堂食定係外賣都可以㗎，但係就唔可以同其他優惠同時使用。大家都可以先下載個 Apps， 然後用手機號碼登記，都係免費㗎。咁就可以收到呢一間餐廳嘅生日優惠啦。咁講返呢度嘅下午茶套餐啦，大概都係30零蚊至60蚊不等，每一個套餐都包一杯飲品嘅。熱飲就唔使加錢，凍飲要加3蚊。可樂就可以飲多一杯，有2杯。香蒜肉絲意粉就40蚊，卡邦尼煙肉意粉就55蚊，至尊迷你批就53，千島海鮮迷你批就55蚊。至於肉醬意粉就52蚊。其實都有一啲甜品套餐。好似呢個朱古力窩夫配雪糕就60蚊，而呢間餐廳都有一啲長者優惠，只要堂食下午茶餐出示呢個樂悠卡就可以減5蚊，同埋送飲品，而送嗰杯飲品可以係熱飲或者凍飲。今次我哋就嗌咗2個下午茶餐，分別係卡邦尼煙肉意粉同埋千島海鮮迷你批。食物嘅賣相其實都唔錯，好似呢個卡邦尼煙肉意粉嗰隻碟啊，真係好大嘅，但係中間都幾深嘅，所以份量都唔算少。我記得年零前嚟過，佢呢個卡邦尼意粉整到水瀨瀨，但係今次就好好多啦，望落都好靚喎，而且啲醬汁啱啱恰到好處，又唔係過多，又唔係過少。啱啱掛喺啲意粉上面，幾好食噶。估唔到冇嚟到1年半載，佢哋真係改善咗喎。呢個卡邦尼煙肉意粉值得推介，確實幾好。本身以為佢隻碟就夠大，實會好少份量啦，點知呢度已經係滗走咗一半噶啦，都唔少噶。咁55蚊嚟講，再加一嘅話都食得飽肚，都唔錯。至於呢個千島海鮮迷你批，焗得都好似幾靚喎，有啲菠蘿，有啲紅椒，有啲青椒，仲好似好多芝士啊！滗出嚟嘅時候，啲芝士仲可以拉絲噶。我之前食過一啲芝士雞煲，嗰啲雞煲嘅芝士都拉唔到絲噶，但係呢度係拉到絲噶。而有啲披薩店嘅披薩都係拉唔到絲，但係呢度好明顯係拉到絲噶。你見到啲芝士好似漏晒出嚟咁，望到都真係覺得好想食啊！雖然呢一個係迷你批，但係佢嘅用料都幾足喎。個批幾鬆軟，而個批邊呢真係脆噶，所以熱辣辣出嚟堂食嘅話，真係好正啊！所以今次對呢個用餐體驗嘅評價都唔錯。至於飲品就嗌咗熱奶茶同埋凍奶茶。凍奶茶就有一杯糖水加落去，咁就甜甜地。我個人就比較中意飲呢度嘅凍奶茶，因為甜甜地，再加上港式奶茶嘅味道，咁就已經超正啦。今次就食咗116蚊，咁因為有長者優惠減5蚊，但係個餐都要加一服務費，咁又減咗呢一個生日 coupon 50蚊，所以就只需要俾66蚊。咁今次嘅用餐體驗呢，我覺得十分之好啊！因為今次我去嘅呢間分店地方都幾大，而且夠晒光猛，座位舒適，亦都好乾淨。我覺得呢間食店都幾好，不但只有長者優惠，仲要有生日優惠添啊！
而長者優惠送嘅飲品，仲要唔係淨係熱飲，可以送凍飲，咁都唔錯喎。即係我覺得佢送嘢都唔會吝嗇，唔會話幾蚊都要計較咯。因為好多食店可能有優惠或者送嘢嘅時候，就會有好多限制，所以我覺得呢間食店都係唔錯嘅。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，或者想得到更加多抵飲抵食、好玩好食，甚至乎中伏嘅資訊，歡迎你留言、讚好、分享開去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。多謝各位支持。